Hello，大家好，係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係乜嘢咧？咁就嗱，較早前咧，我種咗嗰隻小黃薑，好啦，嗰個小黃薑咧生長得好茂盛，咁有啲薑咧已經係露咗少少薑喺嗰個泥上面㗎啦，咁啊嗱，我俾大家望一望就最清楚㗎啦。OK，好，跟我嚟俾大家。好啦，嗱各位嗱，呢度就嗰個舊嘅種嘅小黃薑，俾大家望嗱，咁咧嗱佢都好茂盛嘅嗱，咁呢啲就啲雜草就唔好要啦嗱，好似呢個咁樣咧。佢已經係少少薑啦，少少薑場啦呢度，係啦，睇清楚啲啦。咁樣呢啲係啦，咁就未熟喎，個半月未熟喎。呢佢有個話咧，咁啊佢啲葉咧就會變嘅，即係變翻變啡。咁咧就你就知道咧差唔多收得㗎啦。咁老咗係咁點咧？依家可能淋水嘅時雨嘅時到佢咧，咁到啲泥散咗或者流失咗咧都唔成嘅。好啦，你啲就即係跟啲下一少少肥佢啦咁樣。好啦，我又用啲咩俾佢咧？嗱，我都用自己嘅係啊廚餘啊，嗰啲枯葉啊，咁啊自己堆住嗰啲係好天然嘅肥，係啦，順嘅就話嗱，我啊堆俾大家睇，咁啊堆住嚿薑，咁啊抽㗎啦，咁啊佢咧啲葉都會收成薑。好啦，嗱各位，咁依家係望得更加清楚啲啦。嗱呢度係咪呢度？仲有個遠處嗰度係啦。咁嚿薑咧都露咗少少出嚟㗎咯喎。嗱，咁我哋真係要加上去㗎啦。如果唔係，佢咁快露出嚟咧，嗰嚿薑咧都可能會有機會爛都唔出奇嘅咁樣。OK，好嗱，咁我哋加翻啲即係自己堆嘅營養土俾佢啦，係啦，咁啊。好啦，咁啊落咗水啦，嗱個盆底出晒色嚟啦。好啦，咁啊再望睇下冇得露得，而家幾靚，係啊，就咁嘅情況啦。咁啊，到時有成咧就薑咧就好大啦咁樣。咁起碼確保咧嗰嚿薑唔會話露咗出嚟咧，就會可能都會有機會收到係。今日翻到呢度，希望大家多謝晒。好，拜拜。